有提到 David 都係我哋一位真實嘅日本業主，咁投資都好有經驗啦。咁喺19年啦，日元7.5算嘅時候咧，就喺東京區入手咗一個單位。咁而家日元5.4算，你咪蝕到入肉？哎呀 ，David，使唔使俾張紙巾你啊？OK，冇嘢嘅。咁你講個問題就唔使抹眼淚嘅。投資係一個中長線嘅行為啦。買得日本樓都唔會諗住短炒，因為其實佢本身咧有個增值稅喺度嘅。咁如果你5年內要放咗佢，你賺咗其實都要抽30。咁一般嚟講，好多朋友咧買日本樓咧都係講緊係5年以上。咁呢個會比較實際啲。咁 David，你可唔可以講下你買咗東京嘅邊一區啊？咁我就買咗秋葉原嘅。咁秋葉原可能一般嘅朋友理解都係動漫啊、電子嘢多啦。咁其實嗰邊而家都係好多靚嘅寫字樓啦，同埋佢屬於千代田區啦。咁係屬於一個傳統嘅好居，因為其實我睇呢個盤嗰陣時，除咗個區好之外咧，都係本身地鐵咧係方便嘅。咁所以即係考慮你買嘅話，一係有啲朋友就話買啲好舊或者好膠嘅盤。咁我自己諗都係最緊要你租俾人啦，或者將來有機會自己用。喺香港唔係間間銀行都會提供到日本樓嘅按揭啦。第二就佢哋都會篩選嘅。咁我哋揀嘅第一就係日本嘅發展商啦，當陣時嘅。咁啊，第二樣嘢發展商佢評估完個價都可以做到7成按揭。咁因為其實可能你揾一啲坊間，譬如唔係咁熟悉嘅金融機構做咧，可能4成、5成。咁而家日元5.4算，咁係咪着數好多啊？你對比我，你頭先一開頭話使唔使俾我抹眼淚？咁我自己覺得第一，止水而家真係平嘅。第二，你會睇到就話，譬如中間大家都有啲猶豫，就話會唔會5點幾都未係個底，會繼續插落去呢？咁而家你會見到第一樣嘢啦，就已經係結束咗負利率年代，加緊息日本。而家你就算你去借到錢嘅日本樓呢，個利率呢都 around 2.6到3厘不等，視乎邊間金融機構，個利息一定係貴咗嘅。咁所以其實你話而家嚟講啊，屬於一個低止水嘅情況。咁我哋係期望乜嘢呢？5點幾買到係平。第二，你哋期望將來佢會彈翻6點幾啊、7正常嘅水平。咁不過有一點就當然啦，好多朋友會問我可唔可以喺嗰度開個戶口啊、收租啊？呢個係其中一個都幾多人問嘅問題。咁但係日本你冇身份，其實開唔到戶口。咁我另外一個原因去做按揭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做按揭啦，咁梗係有個按揭戶口啦，咁我可以收租啦。咁如果有啲朋友買咗嘅日本樓，佢冇戶口嘅話，通常嘅做法咧都係可能幫佢做租管間公司3個月啊、半年啊，將啲租打過嚟。咁我而家就喺日本係一個日本嘅按揭戶口，咁可以 keep 住每個月收租。咁呢樣嘢都會比對我嚟講都簡單。David啊，我哋啲客人咧都會問日本其實好多稅喎，咁有啲咩稅要交嘅咧？都係揾一個報稅嘅公司幫你做啦。咁第一樣嘢你會遇到就每年大概而家個行情可能大概5萬零yen到啦。委託間公司會幫你跟，你要做嘅嘢就簡單啦。因為如果譬如我嘅 case 咧，就需要問翻銀行嗰邊打翻份你供樓嘅利息嘅支出啦。另外就譬如物管公司，你又攞翻佢你一年收咗幾多錢租啦。咁你提供翻俾報稅公司，基本上咧每一年嘅年頭到，你俾完呢個資料之後咧，佢大概4、5月份就開始會幫你搞手續啦。咁啊跟住咧，因為你本身日本樓外國人咧有個完全稅，即係我哋叫 withholding tax，到時佢會將所有稅扣晒之後咧，就退翻錢俾你嘅。咁啊，其實我哋最關心你真係要交嘅稅係乜嘢咧？就係第一個 income tax 啦。咁啊，正如嚟講，你收住租啦，咁本身譬如買一間樓，我個細單位個租金都係講緊10零萬，仲有個免稅額喺度扣，咁同埋你扣利息嘅支出同埋相關嘅雜費，咁佢幫你報完稅之後咧，其實就冇乜嘢要交嘅嗰部分。咁所以其實一般嚟講話啊，真係要買好多樓收租嘅，你過咗譬如舉個例，佢哋一條線1000萬嘅。一年你收到1000萬yen嘅租金嘅，咁你呢樣嘢就可能真係要考慮開公司啦。咁呢個大家嘅稅種唔一樣啦。咁但係其實如果你話買一間樓，咁頭先我講你收租要一個income tax 啦。另外咧就會有個叫固定資產稅。
咁固定資產稅再加埋一個叫做都市計劃稅咧，其實一般嚟講，即係細單位啦，都唔使10萬 yen 一年。跟住你退翻錢俾你，你仲有 yen 收翻，因為你每個月收租已經係有啦。另外就係佢幫你做晒呢個報稅年度之後，大概5至6月份就退翻，幫你 withhold 咗個錢俾你，咁你仲有錢收翻。所以其實成件事你唯一要做嘅就係每年問一問人攞資料交俾佢，就已經做晒。咁今日最後一條問題就係、你持有呢個物業差唔多已經過咗5年啦，咁、你會長期持有啊，定係忍痛放手咧？首先唔痛先啦，即係一痛呢樣嘢，梗係唔痛啦。因為其實第一樣嘢咁講啦，都收咗租第6年，係啦 ，keep 住當一個固定嘅收租盤啦。第二樣嘢，既然我哋而家睇到日本紙有個反彈嘅趨勢，咁你梗係等佢 yen 反彈先啦。因為好多朋友買得日本樓嘅，都唔係急錢嚟，你有急錢就唔會買外國樓先啦，你一定係閒錢放喺度，亦都你都知道佢嘅週期係咁。因為如果買新樓嚟講咧，一般其實好多朋友嘅意見咧，都係10年之後你先放嘅。咁因為其實有個週期。咁另外就本身日本，譬如我買東京嘅地價，大家網上睇一睇係一路升緊嘅。咁所以而家有啲朋友有陣時上網睇日本嘅樓，譬如靚高級少少咧，入場價咧冇1億 yen。其實你都唔使揀到啲，即係我哋講緊啲靚區靚位好嘢嘅，即係長線。我自己覺得都係第一樣嘢啦，買地段啦，買個樓齡新啲，因為上次都講過個問題啦，我哋分咗新內鎮、舊內鎮，近排都多人講地震嘅，咁梗係買新樓啦。咁譬如我層樓咁新，日本有好多樓，有啲朋友買嗰啲喺網上睇到嗰啲係真係好舊噶嘛。嗰啲即係我講緊幾廿年樓，咁我哋嗰啲全新樓買，咁啊非常之青春少艾嚟嘅，咁所以可以等一等先。咁 David 你預見嘅未來都好美好啦，咁趁日元而家仲係5.4嘅低水，咁可以再買多間喎。又俾你知我真係研究緊喎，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請訂閱我哋嘅 YouTube 頻道，記得撳埋個鐘仔啊！